大家好，今日咧就係最後一日啦。咁我哋而家咧就行緊去一個魚市市場咁嘅嘢啦，就係食 lunch，and then 我哋就翻即係去機場就飛啦，係啦。咁然後我哋而家行緊過去啦。我哋已經食咗早餐嗱，咁係咯，that's it。我啱啱講到邊度咧？我唔記得咗筆。所以我哋而家就應該會食魚生咁嘅嘢啦，然之後就翻機場，然後我哋嗰啲喼就寄存咗喺酒店嗰度咁樣啦。但係今日就勁晒咯，啲機都紅晒咯，好似香港咁樣咯。但係即係冇香港咁濕熱咯，但係就紅晒咯，係。我真係覺得香港都如果曬嘅時候都應該幾熱下咯。好彩而家6點就希望今日唔會因為黑雨所以機有延遲啊，或者 whatever 啊，but 係咯。好啦，咁我哋一陣間 lunch 見到啦。其實咧，呢一度就係我哋琴日行街嘅嗰條街嘅附近。係啊。定係打埋佢哋嚟先，定我哋自己打先？我睇 YouTube 有介紹一間，我哋可以去嗰間度睇。即係你而家就要去買海鮮咁樣咯。可以睇下嗰間。可以行個圈啦，可以。可以行個圈。對啲點計先？好似螺絲頭。我哋而家嚟嘅第一個餸啦，就係一個炒菜咁嘅嘢啦，我估。跟住裏面有豆腐，有肉啊。其實冇乜特別之一個，呢個唔係重點。酒店鎖匙啊！你發咗錢啊！你真係好食，I don't even know。喺度豬扒。邊個？你如果黃天宇，我唔中意食炸豬扒，呢個嗰份。我都中意買咁樣，好大個。好脆嘅，係啊，好脆嗰啲皮。呢一個係嚟有一個牛啦，我揾緊。點解好好食？係。係沙姜啲嘅。我幫你攞嚟。好，thank you。好食。好食。Good。OK。Oh my god！ 我而家係買咗啲咩 ？Of course。可以想成偷食。可以。哇！我唔食生。又嚟一個牛扒。聽細細講話切落去個牛幾遠，所以我而家試下先。可以俾個新嘅筷子我。咁我成日講都要想要。嗯。可以。呢間好腍喎，好 juicy 喎。好 juicy 好味。係啊，好味啊！
味好味。而家試下個三文魚先。我就細隻。好味，係咪我都要好酸啊！好味啊！而家試下個三文魚子先。你哋可以。阿細佬咯，俾細佬咯，剩低嗰啲。個三文魚好食。我想開第二個啦。好。好鮮咯，好食哦。哎呀，你跌咗粒啊！好食啊！我要啦，你幫我手。因為爆汁啊喺個口嗰度 ，Oh my god！嗰啲三文魚子喺個口嗰度爆漿嗰下真係好正咯，好鮮咯，好有魚味。我試北極貝 ，I love 北極貝。哦係，而家有北極貝，試下先。好食啊！我中意食龜喎，好爽口爽口但係唔煙韌，好鮮咯，好新鮮咯係。睇魚生味。你唔中意好正食啊？嚟咗一個夜光貝咁嘅魚生，我最出名，試下先。呢條係佢沖繩嘅一個貝，好大嚿嘅，跟住就好味，未試過。未試過。佢煙韌咯，係啊，我中意嘅煙韌係。啱啱好人一粒。大家係食呢個帶子嘅，我攞呢個好先。好鮮啊！我覺得比香港好食咯。我要檸檬精嘅。好食哦，又厚肉，又夠鮮，又唔會係腥咯，係。我想試下蝦，而家有個蝦，啱啱已經食咗個蝦，跟住 and 咧就好鮮啦，好多膏啦個頭，係啦，都好味，好多汁，跟住一食個蠔，燒蠔好味。呢個係咩嚟㗎？夜光貝，夜光貝嘅刺身。哦，夜光貝啊，誒夜光貝，呢個好爽，呢個仲爽嚇。可以啊，你唔要呢個？呢個乜嘢嚟㗎？呢個？阿豪，係咪最靚咯？係咁食㗎？呢個咩乜嘢嚟㗎？我唔知係龍蝦啲 friend。哦，龍蝦喎。啊，咁我咪唔食得。家姐我唔食得龍蝦。Oh no，謝謝，我唔食得，因為我敏感。咁呢一個咧？菠蘿。食咗啦已經。你俾佢哋啦，你唔想食？還好呢隻嘢。好正，麻麻地，好食。但我中意呢個多啲。hello。花姐唔食，俾你哋食。有冇可唔可以？係啊。睇夠唔夠？會啊。我食三文魚，因為好似肥啲嘅三文魚。真係好正，好正，好正。哇！太新鮮啦！我真係中意鮮涼嗰啲冇咁新鮮嘅。炒熟嗰啲攞過嚟。我要攞嗰啲。炒熟嗰啲攞。我都想要到啦。係咪冇新嘅食物㗎啦？
係咪？好啦，我差唔多食完啦，推唔推介？推介，好食。細細推唔推介？車次推唔推介？耶！好新鮮。係啊，好新鮮，好好食，可以大家自己揀，所以就好易咧調多啲，就唔使特定咁樣咯。有，唔係我冇食啊，佢哋食，所以就邊個？邊一個？哦，係啊，所以就會咯，好而家調大家可以自己控制嗰份量啦，自己揀啦，所以就唔會話即係可能嗰個菲律詞好參差啊，或者乜嘢啦，咁都可以揀自己中意食，咁所以我覺得係推介嘅，耶！好啦，咁我哋而家都應該就直接去機場啦嘛，咁我哋就機場見啦。好啦，我哋而家就到咗酒店，都還咗車啦。咁而家係1點大概40分，我45分啦。然後我哋要等到佢2點10分先俾我哋 check in 啦，所以我哋要等半個鐘咯。跟住我哋係4點10分嘅機咁樣咯，所以就要喺度齋等。咁好啦，我入到去上到機，我未必可能上機之前再同大家講下啦。我哋而家入咗境啦，然後就買咗啲雪糕食咁樣咯。我哋都有啲薯條炸，有水炸。Hello， 而家我哋就入咗機啦。之後我哋架機係啦，都係一個細型機咁樣啦。終於而家3點幾啦。Oh my god，好驚啊！點算？希望加油！我而家好 upset 啊，因為要走啦。開唔開心啊？開心。我唔開心，我要走。點解會開心嘅？我唔開心，我要走啦。走就唔開心嘅。係仲未行夠街，笑死！而家我哋到咗我哋嘅飛機入嚟啦。So sad，走啦！最後衝刺影相 ，so sad。
港國際機場。而家係當地時間下午5:28，氣温係攝氏32度。為咗顧客嘅安全，請繼續留喺座位，直至安全帶燈號熄滅。所有無線電傳送設備請繼續保持關機，直至機艙門打開。請小心打開上方行李櫃，以免物件跌下。離開機艙嘅時候，記得帶齊所有隨身行李物品，並小心梯級。如果需要任何協助，請聯絡地勤人員。我哋再次感謝各位以及金享俱樂部會員乘搭香港航空嘅航班，希望好快再有機會為各位服務。我哋下次旅途再見，多謝。你快啲錄 ，Hello， 大家好，我哋而家翻到香港啦。你唔係好開心嘅咩？係啊，係好唔開心。係咁啦。你笑緊啊嘛？唔係，因為我好攰，所以我想快啲翻屋企啦。但係話說我哋而家唔見咗其中一位成員，就係我哋嘅公公，所以就我哋上面都要攞喼，佢都未開始攞喼。係啊，所以就係咯，咁我哋而家就等下先啦。係啦，得而家有得攞喼啦，出嚟啦，開始快好快。我哋出去都好快，而家都係6點半咁樣。咁好啦，我哋而家翻到嚟屋企，而家已經7:19啦。咁我就洗手嘅時候，同時都順便錄埋個總結啦。OK。係啦，OK，咁嚟睇先，拎高啲先，係。咁呢個5日嘅日本沖繩之旅就已經嚟到呢一個尾聲啦。咁哇，第5日真係既匆忙，但係又好深刻啊！係好趕嘅，咁但係我覺得當中呢一個行程好多亮點啦，包括中古拿啦，即係新開嘅樂園啦，跟住水上活動啦，玩嗰個快艇即係香蕉船嘅 friend 咁樣啦，然後行街啊，係啦等等咁樣啦。咁所以我覺得咧係非常之推介大家可以去嗰啲嘅景點同埋餐廳啦，包括好似係第4晚嘅，即係最後一晚嘅嗰個烤肉係好食嘅，我覺得都好高 quality 啦 ，service 都非常之頂啦。咁我覺得係 OK 嘅，同埋分量都非常之夠嘅。佢好似200零咁，但係大家見到嘅份量都唔少啦，有9樣嘢啦，跟住牛嘅 quality 都好啦，好食，嗰啲雞啊、豬啊乜都好食咁樣，係啦。然後景點方面咧，我覺得第一南洞我哋冇去到啦，即係原本可能去到嘅，咁我相信南洞都應該靚嘅。咁同埋其實行街啊嗰啲美國村咧，其實我覺得可去可唔去啦，即係純粹都係影個相咁樣。但係佢買嘢咧都係幾唔同嘅。咁而國際通咧可以去國際通，係真係可以行好耐嘅。嗰條路咧，成條路都成1km 啦，但係佢好多店啦，當然即係都好多分叉咁樣啦。咁所以咧，自然店嘅數量好多啦，好有特色，即係好有沖繩嘅特色嘅。咁然後就係啦，中古啦，我覺得都可以試下啦 ，try once 咁樣啦。But 即係因為畢竟你話香港有冇得玩呢啲嘢就冇嘅，咁又係新嘅設施啦，乜嘢都好新啦。不過我決定我相信就大家我出到 video 嘅時候，大家都應該即係都睇得七七八八啊咁樣，就係好即係冇乜休息嘅點啦，跟住食飯得好少地方食啦。咁所以我覺得呢個係其中佢一個問題啦。咁同埋佢人手都偏慢啦，但係設施係新同埋多嘢嘅，但係就路程就好遠啦。咁所以咧就我覺得即係如果一家大細去嘅話咧，就最好揀啲唔係咁熱嘅天氣啦，甚至係
可以去秋天嘅時候去，我覺得係最舒服嘅應該。咁帶多啲冰涼嘅嘢啦，因為佢買水嘅機咧，我見到就並唔多嘅，都好多要買飲品。但係我哋玩繩索咧，佢有得免費送嘅，同埋咧就等人少嘅時候去咧就會最合適，因為都應該好多人要排個隊先可以入到咯。我哋係買咗 fast 先咁早去到咯，係啦。咁所以就至於水上活動，我都覺得可以玩嘅。咁但係咧，係咯，即係其實水上樂園冇乜嘢好，即係嗰個咩 Ocean Park 同埋個快船，就係唔好揀嗰個咁樣再即係瞓喺嗰個啦，玩香蕉船同埋坐嗰個會好啲啦，係啦。咁而嗰個咩 Ocean Park 其實都 OK 嘅，所以即係都好玩嘅咁咯。得先，咁係啦，咁就。今次嘅旅程真係要 say bye bye 啦，好啦，真係唔捨得，好傷心。而家就係睇下嗰啲手信啦，咁我可能一陣間再影一影相俾大家睇下，或者 whatever 啦。但係如果冇影到嘅就算啦。咁其實大家都大概知道我買啲即係都係啲好藍色啊、藍撳撳嘅嘢啊，係啦，咁所以就係咯，就係咁樣啦。OK，再見，拜拜。好啦，呢一堆咧就係我買嘅紀念品啦，係啦，咁我由呢一度開始講起啦。咁呢一度 actually 就冇乜講，呢個就係一個韓國嘅零食啦，我相信好多嘅香港年輕人都知道啦。然後呢個就其實冇乜嘢好講，呢個就送人嘅，係啦。好啦，之後咧我先唔介紹呢一個，唔係我都介紹啦。呢一個咧係應該咁多個紀念品入邊單個咁計係最貴一個產品啦。咁但係佢因為 discount 所以佢好平，打咗勁多折啦。係，所以我哋就決定我真係面我就決定買咗啦。係啦呀，咁佢係一個藍色嘅銀包啦。然後咧後面就係咁嘅，係啦。跟住咧我諗咧就係就係咁樣啦，呢個就係格咁樣啦，6個格係啦，之後呢度擺銀仔啦，然後呢一邊咧，呢一邊就係擺現金嘅，係啦，就先好啦，到呢一度啦。咁我相信呢兩件嘢咧，我唔知有冇介紹到啦，but like 我再重新介紹過啦。呢個就係一個戒指，係我哋喺行街，唔係，係第二日買嘅。第二日游完水之後去嗰個商場買嘅一個戒指啦。咁我而家戴起嚟試下先。咁大概效果係sorry 係啦。咁大概個效果咧就係咁樣啦。我覺得而家 show 得唔好睇啦，但係有太陽嘅時候就好靚咁樣啦。係啦。咁呢個都係同一間店買啦。而呢一啲咧，呢4樣嘢咧，喺美國村嘅時候咁啱見到一個玻璃製品嘅店啦，咁佢都好靚啦，好精緻啦，睇下呢個菇骨係勁細粒啦，佢連我嘅手指甲都冇啦，勁得意。呢一個咧，我覺得係最靚嘅，因為睇下佢個尾咧係好鑊啦，所以我覺得咧整到咧都好勁啦，係啦，先。而呢一嚿咧都係美國村買嘅，不過係唔同店，即係唔係另一間店嚟嘅，係啦。係佢係呢一間店嘅，即係同一間店買啦。呢一個就係 postcard 啦，呢個就係 Jungkook 嘅俾嘅貼紙。呢個係喺美國村買嘅店啦，唔係買嘅店，係美國村嘅其中一間店買嘅 postcard 啦，同埋呢一個。係咪應該咁打話俾你睇？我唔知啊，但係都係勁 Q 㗎啦。咁下邊咧啲就係啲 postcard 啦，即係有關海洋 postcard 啦。我 show 多一次啦 ，OK。咁就大概其實我發覺呢幾執相咧都好多
幾行都有咯，所以就唔一定係嗰間店有咁樣啦。同呢一行好 OK， 係啦，咁都好靚，純粹因為好靚所以買。一到呢一個咧，好靚嘅鑽石咧，就係喺國際通街嗰度買啦，跟住勁閃啦，可以見到，cut 都 cut 得好好啦。我攞俾大家睇，Oh my god！ 我攞俾大家睇下，睇下閃到都對唔到焦咯，係大概就係咁啊，係好閃嘅。其實都唔知咩立方體，我唔記得個全名，我打出嚟啦 OK。然後咧就其實佢半折咗啦，所以就變咗原本係佢貴咗，我有少少唔捨得買啦。但係變半折咗咧就百零蚊，所以我就覺得 OK 好啦，咁我買啦。好啦，咁呢一度咧就係第一唔係去喺嗰個國際通附近嘅一間嗰啲藥妝店買啦。咁我一開始試嘅時候就幾薄啦，覺得嗰啲係乾粉底啦，佢顏色就係咁嘅，就係呢一個啦。如果冇記錯嘅話，咁我咁樣睇咧就好似有少黃，有少深色啦，但係其實佢打出嚟 OK 咯，佢係適合我嘅粉底咯。咁呢個粉餅冇乜嘢好講啦。跟住咧，我係呢個杯咧仲係呢個卸妝，但我都未試。但係我估呢個牌子都紅啦，即係都好多人知，所以我都唔特別去介紹啦。純粹嗰個細樽好方便咁啦。咁我先唔介紹呢個杯 OK， 我介紹咗啲我呢一個都好似 show 過啦，就係啲咁嘅鯨鯊嘅類型嘅鎖匙扣啦。鯨鯊，跟住呢一個都係佢哋成日都見到，都應該好紅嘅一個嘅 signature 之類咁嘅嘢啦，係啲蛇咁樣啦，一隻酒咁樣啦嘅類型嘅鎖匙扣。咁呢一個咧就係我上年去東京嘅時候都係買咗食咗啦，咁所以就覺得好食啦。咁所以我就試下買呢個同個 brand 嘅蘋果嘅糖咯，同埋我最近中意食硬糖，唔中意食軟糖啦，所以我就買勁多啦，都送俾人啦，有機會嘅話。咁呢一個就係梅加 honey 嘅硬糖咁樣啦，係啦，等下先我就最後介紹下呢一個杯啦。呢個杯咧係喺嗰個 Outlet 嗰度已經考慮咗，我諗咗20分鐘先買啦。咁我覺得幾靚啦，你去到嗰度冇可能買噶嘛，係咪？佢哋整咁多嗰啲玻璃製品嘅店，我冇可能唔買一個噶嘛。而呢一個我覺得係幾靚啦，同埋我喺之後國際通嗰度都冇見過，即係嗰間店都冇見過同款啦，所以我覺得其實呢個可能都即係幾特別咁樣咯。係，等下先，媽咪，我拍緊嘢，然後佢都扮海浪咁樣咯，所以就好靚嘅 feel。我嘅 feel 咁樣啦，係啦，俾大家睇下。咁你問我咁多裏面最中意邊個咧 ？Maybe I'll say 呢一個啦，呢粒嘢啦，係啦。跟住 and then 就呢個戒指咯，跟住呢一個啦，跟住呢個銀包啦，我覺得都中意咁樣啦。咁其實就還好，純粹係想試下咁樣啦。睇下先。好啦，咁就拜拜，我女仔拜拜啦 ，Oh my god，拜拜，拜拜，喂。